馬警長，我哋公事公辦。好。阿 Sir， 咩啊？除咗個手扣得唔得啊？我又唔會走嘅。我都話冇帶鎖匙啦。阿玉龍，今日你死梗啦！你哋係咩人啊？我哋係俾你害到家散人亡嘅人。今日要劈我哋九碌。喂，你哋嘅私人恩怨唔關我事噶。唔關你事，行開！哦，喂，你要保護犯人嘅喎。你死你賤啊！我哋要同三哥報仇。係。鎖匙啊！鎖匙啊！喂，你哋唔好亂嚟啊！佢係鎮山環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係警察總幫嚟噶。總幫照劈。呀！走上路咩話？喂，都話走上路噶啦。你得班。哎呀，有啲默契好唔好？走開，走開！打晒你啦喂！警察俾人劈啊！快啲報警啊！呢邊，跳過去啊！快啲啊！哎呀！喂，咪走啊！快啲！嚟呢邊！哎呀！咩事？有事啊！喂，有事啊！哇！你做咩打我啊？我哎呀！喂，擋住！哎呀！喂，我上嚟啊！包槍！你死啊你！哎呀！喂，冇得走噶啦！喂，呢邊啊！俾你害死啊！喺呢邊。講，你究竟係咩人？唔係我一斧劈死你！喂呀！你真係啊！救下佢哋啦！兩個 Sir 嚟喎！順乜嘢啊？仲唔快啲追！綠衣啊！好多綠衣啊！走！麵包，喂，我唔知啦。麵包啊！麵包？哇，走晒啦喎！收隊，快去拼圖捉人啊！拼你個頭啊！快啲追啦！哦。曾 Sir， 你係咩人啊？山東人啊！山東人之中，我都未見過你咁嘅，咁高大啊！咁論盡啊！咩話 ？Sorry Sir。走啦！